因為有人話唔明Trader 交流嗰個圖點樣可以跟單啊。咁首先第一，我哋去咗 Trader 交流嗰度，我哋多數用呢一個嚟出 signal 嘅，因為出 signal 有陣時我哋打唔切嗰啲文字啊，咁所以我哋有時會俾張圖。咁首先第一咧，用呢一張圖嚟做例子，咁打開啦，我哋見到依家呢個納指我哋想做一個沽空嘅，咁我哋咧會等佢上翻嚟20,693.75呢個位咧，先做一個沽空。咁呢個時候你收到呢一張圖嘅時候，你可以 set 一個 sell limit 喺呢個位啦，20,693.75，stop loss 就擺20,736.75，咁TP 就擺20,620.25啦。係啦，咁就其實就係你收到呢張單嘅時候呢，就喺呢一度，你應該就係要 set 個 sell limit，等佢上翻嚟呢一度，跟住 TP 就係應該落去咁樣，係啦，就唔係你一收到呢張圖就即刻做個 sell， 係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如果有咩唔明就直接喺呢個 TG 或者 Discord 問我哋啊，唔該你。